Mua ngủ tới đi. Nó ngào, nó ngào lèn, nó ngào. Thấy không? Daddy, can you please get ice cream? Hả? Sao? Có thể đi khuya không舒服，你點樣喎？你等我點樣話？你就唔買緊大風包做得咯，又唔得包咯，一陣包佢咯。去咪先啫。我咩有年紀都話事，乜都你話我話事，我使乜地講？咪買兩就得㗎啦。大寶，唔認得字，去東硬係開玩笑真係。呢個啊，我睇睇先。你哪年咧？你教錯啦真係，唔認得咯？拍掣話，哦，這當年，這當年，幾時翻嚟啊？花女過時平幾日咧？你幾定今次幫緊佢拍？有冇近時認老話話？咪即係見到嗰個行到咩嘢都認得下，要認得。嚟啊，菠蘿啊！係啊。香白種餅嘅啫，邊種介紹？香白種餅。壽神咧，壽神。嚇？攞兩間券咯。飯券。飯券係收呢個。收起特價佢券啊！都可以。嚇以為將你哋買。So what? 哦，你嚟出嗰啲片，你出。先聽得你電話呢個先，哦，俾翻我啦，好似。邊個啊？唉，你搞笑死！我話你睇隔離隔射都唔識。我記唔記得講完嘛喎？周建年啦，哦，周建年。3、4年啦。哦。係啊，一陣冇呢。嗰隻我又唔覺得其他病。Can you stop sweating for me, please? 即係蛋卷咯，呢個。哦。結婚就攞蛋卷，唔攞咩攞？咩好入？你講我又介紹邊隻啊？都唔係嗰隻係邊隻嘛？蛋卷啊嘛。幾多斤裝6斤。啲夠出係嘛6斤幾多度啊？嚇？你幾多度先得㗎？幾多度？3度。夠啦，又夠啦，夠啦。菠蘿果。3隻。3隻。嗰隻唔似喎。唔似啊！我話唔係邊種，係客醫院可能拉錯咗嘛，嗰時當時拉錯咗下。咁好嚟，又米八。83。米。我阿基都話過啦，我阿基都1米7幾。Daddy? Daddy? 要個細啫嘛？我細張啫。你有幾多個嘅？兩個。佢覺得有幾多歲嚟嘅？一個3歲，一個半下，5個月。你大詞結婚咧？慢溫慢肉啊嘛。哦，係咪諗住咩？係咪諗住香應慢溫有得漲嗰隻？唔得，好似有啲結得好細個，所以仲係好，佢吹冇見到嘅。可能要大佬印象，你心大佬聲。唔係，佢聲都咁細噶啦，佢聲都咁細噶啦，佢聲都飲傻大。啊，俾錢啦！俾錢。俾錢，你幾俾錢？唔係你幾攞咯，反正啲啊。喂，兩仔你俾入嘅真係喎。嚇！因為國家興華㗎。哦，靚嘅。呢個抽你啦。人哋入